今次拍條片主要嘅目的咧，就係、見 YouTube 冇乜人講過有帶老人家去濟州島啦，同埋亦都冇乜人講過去呢個濟州島用九人車嘅。咁我哋今次會去濟州島同埋釜山咧，帶住3位老人家咧，都係全程租住呢個九人車嘅。會 focus 多啲喺泊車、九人車同埋同老人家去到有咩玩。好啦，我哋而家步出呢個機場，就去攞車啦。好，咁出咗機場之後咧，過咗斑馬線轉右咧，跟住啲水牌咧，其實都有指示翻去租車嘅接駁巴士啦。咁過埋個黑色水牌一路行咧，就會去到一個候車室咁嘅物體。過埋個候車室咧，就會去到接駁巴士嘅地方啦。哦，係咪紅色呢架？Yes。OK。耶！揾到呢架樂天車啦，雖然全部都係韓文，完全唔知佢係樂天車。你行上去啦，同埋你擺低個篋俾我。係。我哋嚟到樂天租車啦。入到嚟呢個樂天租車咧，入邊後邊就有嗰啲自助機嘅，咁你嘟翻 QR code 你自己個預約嘅編號啦，咁然之後就 scan 翻所需要 driver 嘅 passport， 然之後去撳個籌去卡打簽埋嘢咧，就可以去攞車噶啦。好，我哋而家攞咗張紙，買咗杯咖啡，搞掂晒啲手續啦，就去攞車啦。F2 1、2、3、4、5第6行呢度啊 ，F2 紫色 ，Let's go。係咩？哇，好大架喎！呢個 F1嚟喎，未到喎。咩叫12？唔明喎咩？我哋係1248489啊？頭先個顯示板入面寫住㗎。有咩？係啊。F2啊嘛，F1、F2咯。咁點啊？我 check 你冇 check 時咩？冇喎，佢話去到有人招呼喎。我以為你有 check 時，我冇啊！佢哋叫我去 F2咋。Hey, 안녕하세요. Hi, thank you. F2. Which one? Oh, this one? Oh. 掂啦，我哋刪一個座位啦。Yeah. No need this one 啦。誒，哇 ，very 寬敞啊！幫我揸住啊，唔該。唔使喎，唔興喎，好似話韓國。係啊。你望下，好似話唔興喎。你睇希望下有冇睇下？哇！呢個就係我哋嘅柴油車，9座位啊！哇！啲凳幾寬敞，唔錯喎。OK 啊 ？OK， 但我唔知呢個就係咩。咁呢度一開始嘅時候咧，我哋以為好似日本車咁咧，租車要驗下嗰啲傷痕啊、成啊、影下相啊嗰啲嘢寫翻啦。咁佢呢度完全冇要求過，亦都冇同你高呼過，因為我哋買咗個全保險咧。咁佢直頭同我講話：喂，你刮花嘅車都冇問題㗎，唔使賠㗎咁樣咯。This car engine is diesel. Yes. Diesel we give a full tank. Okay. You return the full tank. Okay. And you I just come back to the near gas station. Yeah, and make it full. Yeah. Just D, remember. Yeah, diesel. Yeah. Diesel. Okay. And you don't need to check the car scratch or damage because you have a full cover insurance. Oh, so we no need to check. Yeah, you don't need to check. 哇，自動門喎！睇下個環境如何先。好似幾寬闊咁喎，啲腳位唔錯喎，仲有多個 spare 座位，哇，博太正喎，呢個位唔錯啊，唔錯啊！嗰張凳係有得前後
攤到平晒喎，係啊！哇，好大架喎！真係呢架車，真係好大架喎！我哋睇下架房車，嗱架房車平時咧就係咁咯，咁而呢架車你見到啊隔離嗰架就係啦，牛龜咁啊！我哋聽講呢張凳咧有個玩法㗎喎，呢張凳咧呢個嘢咧可以甩咗佢啦，跟住咧將呢張凳咧完全攤平，跟住可以同後邊嗰張凳連接埋一齊，你個人坐後邊嗰張凳就可以成個攤喺度咯。哇，咁爽！即係我哋可以慢慢研究下嘅。好，望下啲團友先。Hello。我哋第一個行程。好，我哋準備呢個柴油車啦，睇一睇先。嗱，準備左睇，右上左落啊。Hello， 大家好，我哋已經食完早餐啦，而家係當地時間9:45。咁啊，有鑑於大家食完飯之後咧，都出現咗一個類似通宵完嘅症狀，咁啊，大家決定不如就喺架車度瞌瞌。好啦，拜拜。哦，我哋預咗呢個新嘅狀況啦，得啦，我哋已經翻返嚟呢個樂天租車啦。點解咧？就係見到個右前方胎壓啊，就閃閃下，咁咧就本身驚雞同鴨講嘅，但係我係咁依同佢講咗兩句英文，佢係咁依及咗兩句，我又係咁依問佢係咪 can 啦，跟住係啦，跟住佢就同我講話，哦唔係 can 啦，你要換車啊咁樣咯。咁而家我哋咧就喺度等緊換車啦，係啦，阿哥哥仔準備幫我哋換車啦。咁我哋嚟咗呢個濟州島食完個早餐，喺架車瞌咗1粒鐘，4個鐘係嘛？小休1個。仲未離開到呢個租車公司嘅。好，話咁快佢就換咗架車俾我哋啦。咁個車嗰個你見到個座位個色都唔同咗嘅，由之前橙色而家變咗白色啦。咁同埋個款都好似係舊一個款啦，即之前就好似第一架係新款嚟嘅，咁呢架就好似係即係早2年嘅 model 咁咯，但係都 OK 嘅。呢個就係我哋個車啦，開門先。哇，好大部㗎咋，成5米長啊！好，參觀下先。頭先我哋參觀前座啊，司機位。哦，寬敞，就有個好大嘅 mon 喺度㗎。跟住我哋有中座啦，呢度2位老人家啦，跟住中間呢度又可以坐2個啦，張凳都十分舒適嘅。好，睇埋後邊先，襯落晒啲篋。喂，哦，後邊咧就有一個咁嘅空間嘅，咁就你可以反張凳上嚟啦，呢度。哎呀，嗱，你反張凳上嚟咧，後邊咧呢度就可以坐到3個啦。咁你咁樣睇落去咧，其實就9人車啦，前面2個，中間4個，後邊坐咗3個。咁但係你擺咗9個人咧，其實你係擺唔到行李㗎。咁我哋5個人啲行李咧就擺晒落去呢個後，拉一拉佢就可以劈翻落去。咁呢個空間都幾大，係啦。咁我哋5個人擺咗5個26寸篋咧係有餘嘅。咁我覺得就算呢個車坐6個人就啱啱好咯。如果7個就有啲逼啦。我哋嚟到981泊啦，呢度981泊。咁咧就其實喺韓國咧，周圍我哋今日都停咗好多車。雖然你見到我架車咧，左邊呢架啦，係比較大架少少啦。咁但係嗰啲車位都相對上，即係泊完都仲有好多位可以落嘅，又唔使錢嘅。咁啊，都停得幾舒服嘅。呢度咧就其實可以真係周圍泊都冇乜所謂。咁啊，我哋試過泊得唔好啦，或者泊咗人哋啲隔離都話呢度係 no parking， 咁所以就冇乜所謂。今日嚟到呢個咩日月崖啊、日落崖啊，我都唔記得咗個名咧嘅海邊度飲咖啡。
我哋嚟到市區一個好密集嘅地方，兜咗兩條街咧，都揾唔到車位啊！咁就課金拍咗停車場。咁佢啲停車場咧就幾好嘅喎，有個其實佢都幾先進嘅，有嗰啲呢啲 cam 咧自動就開門嘅。咁啊出去之前應該就要埋單俾錢咯，都係好似日本咁入翻車牌咯。因為頭先兜呢條街咧，你睇下啲車，雖然就話濟州島可以亂咁泊啦，周圍泊啦，咁但係咧我哋兜咗4個街口2條街嘅4個街口啦，嗰啲車佢哋亂泊得嚟咧，係逢係有窿位咧都係人哋嘅門口咯，咁啊所以係泊唔到嘅。我哋嚟到呢個倫敦會 Bagel 博物館啦，咁啊條路頭先唔擺得車，所以我哋就泊咗入嚟呢個停車場。佢啲停車場全部乜掣都唔使撳，都係佢咧會有個鏡頭咧 detect 你，然之後佢直頭 detect 到你個車牌，跟住就俾錢咯。咁我哋琴日經過喺嗰個地方咧，食牛腸嗰度咧就冇即係俾個 Woo Pass 啊，同埋國際信用卡都唔得咯。咁就用咗個方法，就係叫街度啲男士幫手，然之後俾翻現金佢。我哋又嚟咗個海邊食呢個海膽煎餅啊，好似話咁啊，啲路咧周圍都白線就可以泊車嘅。你見到即係譬如啲車喺遠方咧嗰個位置咧，都係亂咁泊嘅。咁我見到呢度有個凹位，咁就自己泊好啲咯，就 OK 噶啦。成餐日出風係啦。咁我哋架車咧都係亂咁泊咗喺嗰啲巴士站位嘅。係啊，你見到啲巴士站位人哋都係亂咁泊，咁我哋都揸咗由呢個成山日出風揸10零分鐘，又去咗呢個涉地可知啊，應該又係睇下海。咁啊啲車都係嗱，呢個我哋嘅車啦，都係亂咁泊嘅，一揸入嚟就扭過去噶啦，都好寬闊。嗱，啱啱入咗呢個停車場，挑戰咗呢個 S 位。咁咧，我覺得呢個車咧，佢呢度嘅車位特別長啲啊，你見到？我覺得香港揸呢架車咧係唔得㗎，唔友善㗎，好難泊到咪標位，太長啦架車，仲長過 Alphard 大佬。而家翻去還車啦。呢度就係樂天租車，翻嚟就去右邊呢度。return 呢個窿喎。係喎，我哋個窿都係嘅。兩個。但係呢個窿，我去你嗰邊喎又。唔想去咁遠咯。會，慢慢來。stop。はい、こんにちは。こんにちは日文嚟嘅。Keep on engine and hang your luggage, please. OK。好，我哋啱啱上翻呢架車啦。咁咧，我以為有啲手續要搞啦，等佢 check 車啊嗰啲成啦，但係點知咧，原來佢係OK， 叫你留低車時keep 住個引擎着，跟住話你可以上巴士走噶啦，乜都唔使就拍攞油走噶啦。咁嗰日咧有一日揸車就係落雨嘅，咁你睇到個情況咧係十分之大霧，能見度係好低嘅，能見度我諗叫做5米之內啦。咁啊側邊大家嗰啲車都係打住死火燈咁行。咁我哋就嗰日食完晏晝喺個島入邊中心嘅位置咧就比較大霧。但係我哋發覺你去沿海少少咧，嗰啲霧咧係冇咁勁嘅，反而即係唔知係咪有啲樹籠罩住啦。咁所以都要小心啲，慢啲咯，就行翻慢線，同埋 keep 住打住死火燈咁咯。但係頭先佢都冇帶喎。
好啦，嚟到呢個迴旋處啦。基本上入迴旋處之前呢，都係喺濟州島有呢啲減速駁嘅。咁啊，記住個迴旋處係要 mirror 啦，即係平時香港入迴旋處就轉左，呢度入迴旋處就轉右出咁樣啦。咁記得打翻燈，咁就都 OK 㗎啦。好，咁試埋個左轉俾大家睇下啦。左轉呢，記得係右上左落啊。咁同埋左轉呢，見到個紅綠燈呢，一定要有左箭嘴先可以轉左嘅，除非佢有個牌呢，寫住有個唔使雙讓去轉左嘅牌，但係好少嘅，通常總之跟前面嘅車冇寫。